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！嗱，上一集咧講咗兩架 AYK 嘅後驅，今次咧係講兩架 AYK 嘅四驅啊，都係85年度嘅產品嚟，姊妹車，都係個路人甲借出嚟㗎。咁多謝路人甲啦，多謝13樓細斗門嘅阿偉啦嚇，即刻開始。嗱，喺我面前嘅咧，今次係兩架 AYK 嘅四驅車。上次咧講咗後驅，咁今次咧就叫做 Viper 嘅呢架車。咁一架叫做4x4 Viper，係用防滾架嘅形式整好一架車嘅，即係個面頭咧係有防滾架一個框嚟嘅啫嚇。另一架咧叫做 Viper Shuttle， 咁咧你見到咧真係有個車殼嘅。咁但係個車架咧應該係好相類似，甚至乎係相同，一間打開就知啦嚇。嚟講年份嘅話咧，4x4 Viper 咧原來係85年嘅設計嘅，85年咧啱啱咧就係 Hot Shot 年代，啱啱田宮就出 Hot Shot。咁Viper Shuttle 咧，阿偉咧就估得到咧係後期啲嘅，因為咧佢有風翼，咁亦都咧唔係用一個防滾架嘅設計嘅。原來咧係2年之後，1987年先至推出嘅。咁咧我未睇張紙，我都有發現，估計咧就係有冇摩打跟啊？譬如 Type B 應該咧就係 motor 嘅物，即係跟唔同摩打或者甚至乎冇摩打咧就21,000 yen。如果俾埋嗰個麥林 360L 咧就26,000日元。嗱，上一次講嗰個後驅咧就炒到4,900蚊港元，仲要咧係經濟差嘅2022年。今次咧呢架唔係嘢少，呢間四驅咧，我見到呢個交易2,800幾澳元。2019年當時嗰陣時咧，亦都係經濟最差嘅時候。我再揾到啲嘢咧更加恐怖。就係話曾經有人講咧係90萬日元，6000幾美元先至會買到呢啲車，即係我手頭上呢一類 Viper 4x4，原來咧係少到咁搞慣，咁稀有。咁如果你見到呢兩架車喺網上面有人賣咧，你快啲將資料咧就留言啦嚇。究竟今天2025年或以後啊，你揾到啲人肯賣幾多錢肯賣咧嚇？我都好心急，我都同你一齊睇嘅，一齊打開盒。首先打開呢架平啲嘅 Type B 先嚇，照計就冇一個好摩打。誒唔係喎，有喎。咁樣點樣解釋咧？嗱，路人甲如果喺呢度嘅話，就幫我諗下點解啦。呢架平嘅 Type B 咧，都有附送一個好嘅 360L， 前後都有啤領嘅摩打。咁呢個當時咧，如果係21,000日元咧，其實係好即係相宜嘅。我哋暫時唔好睇喺裏面先啊，睇埋架 Viper 先，究竟呢架會唔會係一個貴版咧？就打開一齊睇下。呢架反而咧係砌好咗嘅。依架咁啊，似乎咧就係個擁有者砌咗之後冇玩或者玩過下都唔奇啦嚇。咁反而我哋睇咗呢一架 Viper Shuttle 先，因為咧就成架車已經成咗型啦。我相信佢都係忍唔住砌咗，跟住就賣翻出嚟。望落去咧係完全冇玩過嘅。咁啊，呢啲遙控車我都試過係咁啦，砌咗之後冇玩嘅，係享受個結構。砌完之後玩唔玩咧係另一件事。嗱，我哋由一架新嘅 Viper 4x4開始啦。呢架咧佢話係 Type B， 咁但係有啲額外嘅嘢，似乎呢啲係另外買嘅。個人會唔會又係另外買咧？唔知。咁亦都可能咧係日後咧嗰個收藏家為咗令到呢架車可以賣得好咧，就砌翻齊佢都唔奇嘅。咁佢真係有一個好厲害嘅 360L 摩打啦，有銅杯士啦。咁
呢啲嘢咧又應該有另外有 option 買 bearing 嘅。嗱，佢今次嘅油壓咧真係粗身啲嘅，同埋咧係上下都可以打開嘅一種版本嚟。咁呢種版本咧真係嗰啲芯咧係穿過晒嘅，所以咧上下都有一個 O-ring。咁嗰啲芯出入嘅時候咧，唔會話因為個體積咧令到佢裡面有谷嘅問題嘅。咁個設計咧有啲現在嘅四驅車都係抄襲嘅，咁但係唔係好多。咁而最特別嘅咧，我相信就係呢個車架啦。睇下我攞唔攞到出嚟先，係可以嘅。唔得嘅，因為咧暫時係棘住嘅。咁攞咗其他嘢出嚟先啦，睇下得唔得咧？呢個得嘅，就係嗰個防滾架啦。咁係啲軟膠嚟嘅。咁今次我哋可以順利拎開呢個車架出嚟。呢個車架咧係有啲似Turbo Optima 嘅嗰種設計嘅。咁但係 Turbo Optima 咧就好似係兩邊砌埋嘅，跟住中間有接駁啦嚇。咁後期嘅 AYK 咧都係咁樣啦，兩邊砌埋跟住接駁。但係呢一架咧就係一個底兜式嘅金屬閘出嚟之後咧，跟住就咬到成型為止啊！仲有兩個波箱楞住，咁呢兩個波箱睇嚟咧，大部分係一樣嘅，除咗呢啲支撐位之外，咁都係上一次嗰架 Bobcat 嗰種波箱。就可以變成四驅啦。喺個陣架下面咧就有張貼紙啦。咁呢張貼紙有冇寫有咩特別嘢咧？冇嘅，就咁寫4x4 Viper。嗱，另一個謎底原來解開啦。咁啊，路人甲咧，如果你話即係我推敲係啱咧，你又話俾我知啊。嗱，原來個摩打咧係更換咗嘅，可能之前咧俾個540你嗱，今次咧依個收藏家咧覺得唔夠好咧，就真係擠個。跟翻一個麥林360落去，並且連翻埋，但係嗰啲貼紙咧已經冇晒黐力啦，咁所以咧我順利地好簡單地攞到佢出嚟，擠翻入去啦。咁就解答到大家點解21,000 yen 咧就買到呢一架有靚摩打嘅車啊！佢亦都咧係冇講過。之前係會點嘅，即係例如咧，如果佢真係俾個有普通540咧，咁可能呢個就21,000 yen 嘅版本啦。咁咧，我就可以近距離睇下啲車胎同埋車鈴啦，啲綠鈴咧有啲發黃啦。嗰條胎咧就係一樣4條一樣闊嘅尖嘅菠蘿釘胎啦。跟住呢4支油壓咧係有唔同嘅，你睇呢兩支油壓，嗰支油壓芯長啲嘅。呢兩支短啲嘅，應該呢兩支就係車頭，呢兩支係車尾啦。但係嗰啲油壓管應該係一樣長度嘅，即係金色嘅部分應該係一樣長度。咁而4支油壓咧都應該係通晒前後嘅。咁啊，各一邊咧都有一個 O-ring。嗱，呢個盒裡面嘅散件咧就呢一紮嘢啦。咁我睇下有啲乜嘢最重要嘅可以俾大家睇啦。我相信呢塊重要啦，呢塊就係嗰塊二樓板啦，黑色處理嘅fiberglass 玻璃纖維板，咁都係我覺得個做工係好靚嘅。咁當時咧，其實一塊玻璃纖維板咧都貴。嗱，我記得嗰陣時嘅玻璃纖維板同埋碳板嘅分別咧。差唔多係碳板嘅半價，咁但係都係貴過好多膠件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嗰陣時嘅車有玻璃纖維板咧，就應該價錢都唔平。咁呢包咧應該係其他嘅車架嘅部分咯，仲有隻透明風翼喺呢度裡面。嗱，呢塊嘢嚇親我，因為呢塊嘢咧係塊全金屬嘅泵把嚟嘅。你話呢架車同其他車相撞嘅話，係咪有殺傷力咧嚇？咁仲有一塊玻璃纖維板，黑色嘅呢塊啦，同埋咧呢塊銅色嘅金屬咧，應該係愛嚟固定嚿電嘅，應該係車頭嘅轉向嘅某啲部分啦嚇。咁呢包咧比較緊要嘅咧，就係車頭嗰4支搖臂啦，同埋嗰條鏈條嘅一啲保護部分，嗰條鏈條槽啊，
咁呢個機變咧完全未用過，新速速嘅，冇線嘅。嗱，車接近正中咧有呢個防滾架，如果個車碌嘅話咧，呢條金屬咧成條金屬嚟保護到架車。咁呢個車咧碌完之後碌翻正咧嘅機會大好多嘅。如果有個防滾架，如果有隻風翼咧就唔使旨意碌翻正啦。所以其實點解啲人中意，有啲人會中意啲防滾架設計咧，就係架車碌完之後可以繼續行嘅，就唔使去執車。咁有啲人話啲車比較肉酸嘅，咁但係人哋有實際嘅作用啦。如果你有隻風翼啊，用Lexan殼咧，咁啊未必能夠反翻正啊，反翻正嘅機會細好多。咁仲有啲其他嘅支撐啦。咦？呢個係膠嘅泵把嚟喎，即係話嗰個金屬泵把以外，仲有個包膠泵把。嗱，有別於個後驅咧，呢個四驅嘅嗰兩支狗骨咧係有伸縮。咁我撳唔到佢啦，因為太硬啦。而家似乎係咁，但係呢種伸縮咧，就令到嗰支狗骨唔會喺裡面挫左挫右嘅。咁但係你話有冇幫忙嗰個磨損慢啲咧？我覺得冇乜大分別。嗱，仲有同後驅一模一樣嘅天線管，有啲好細嘅螺絲。咁呢包咧有機變嘅某啲部分啦，有摩打齒啦。同埋有啲金屬片。嗱，睇完呢架4x4 Viper 未砌好嘅版本咧，我哋就睇呢個砌好咗嘅版本啦。嗱，85年，你如果單望呢一架金屬砌好咗嘅26,000日元，就包埋呢個厲害嘅摩打啦嚇。咁如果唔包呢個厲害嘅摩打咧，你當係540咧，21,000日元，平過 Hot Shot 同期嘅 Hot Shot。咁啊，同期嘅 Hot Shot 咧最平係490幾蚊港幣。咁如果呢架係490幾蚊港幣咧，咁你自己揀邊架咧啊？你諗一諗啦嚇。咁我嗰陣時咧就當然好渴望有架 Hot Shot 啊，啱啱85年嘅時候。但係會唔會係因為香港即係 AYK 喺香港咧就少啲推廣，又或者個價錢咧係比田工嘅貴，咁所以咧冇乜人諗咧嚇。譬如呢個設計有成條鏈條嘅，推動成架車4輪獨立避震，又車頭又有呢個雙搖臂，又有金屬油壓彈弓。咁呢啲咁嘅架構會唔會好過田工車好多咧？似唔似 Turbo Optima 咧？嗱，我之前搞錯咗咧，原來呢一塊咧唔係泵把嚟喎，呢塊咧就係上住後面嘅 trailing arm 嘅一塊金屬嚟。真正個泵把咧應該係膠，好似咁樣啊，咁樣嘅殺傷力好多，即係冇咁傷其他車啦。如果撞嘅時候，佢自己都冇咁容易爛啦。嗱，我亦都噏錯咗，原來長啲深嗰支咧喺車頭嘅，因為佢伸到嚟呢度，短啲深嗰支反而喺車尾啊。嗱，拎到個車上手咧，原來有好多嘢可以調校，例如呢兩支柱嘅高度咧，可以攝啲嘢咧，令到嗰個 camber change 大啲定細啲。而家咧我就發現佢差唔多冇 camber change。咁如果攝出面呢條柱高啲咧，就可以有多啲嘅 camber change 或者改咗個 camber，佢都有好多嘢可以調校嘅。相比較後驅車咧，由於四驅車係比較食力嘅好多嘢，咁所以咧佢就俾咗兩支金屬嘅搖臂，咁反而咧就冇得調校嗰啲 camber 啦。呢啲叫 trailing arm 喺前面拖住喺後面。咁啊，完全180度垂直嘅，係冇角度可言嘅，咁所以咧架車應該咧就冇乜 camber，亦都冇乜 camber 改變。但係如果比起今時今日嘅人去玩呢架車咧，俾我或者例如啦嚇，咁我就可能改變佢呢兩個膠嘅波頭嘅出入啦。其實可以攝啲嘢咧，等下面嗰粒出啲啊多啲 camber，入啲啊少啲 camber，咁樣改變架車。咁呢個角度就見到晒兩塊 fiberglass 板啊！原來咧佢前面嗰塊就係擠喺呢度啦嚇，跟住後面細塊咧就擠喺後面嘅。咁呢度嗰個位咧好窄，
咁啊砌好咗之後就安全啦。如果唔砌好咧，有機會即係唔小心整斷嘅，因為幼成咁樣啊。嗱，由於呢架車咧冇遙控元件咁，所以咧佢都留翻啲位，我哋自己去估啦嚇。嗰兩個 servo 係真係呢度，呢個係轉彎 servo 嚟。咁呢邊咧應該係擠嗰個變速 servo 啦嚇，咁樣去推喐個變速。咁所以有啲螺絲佢都未上實啊，要整好個 servo 先上實啲螺絲。咁頭先有啲金屬架咧，然後咁樣晾高嗰個機變嘅。咁而家我稍為試下咬下個車咧，完全咬唔喐，硬到咧磚頭咁。咁我初步擰落去嗰兩個牙叉都運作正常。嗱，我哋之前都講過一架 AYK 嘅車，嗰架係一個87年嘅車。咁而家呢架85年咧，你睇下個摩打都係喺後面。咁嗰個電座咧，原來喺個摩打下面嘅。咁呢個設計咧，真係低重心。成架車嘅重心咧，同埋個設計咧，同我之前講嘅嗰個 AYK 咧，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個尾搖臂啦嚇。呢個尾搖臂就係單一支嘅啫，但係其餘嘅嘢咧分別唔大。嗱，個內籠咧，如果兩個 servo 真係喺度啦，舊推動嘅電源喺呢度啦，仲有位置擠接收同埋嗰4粒電芯嘅。如果你用4粒電芯嘅話，咁所以咧都應該係一個好低重心嘅設計嚟嘅。85年你如果買一架4驅嘅爛路車，你真係可能會揀呢一架。但係86年就出經箱嘅 Turbo Optima，咁嗰架車咧比較呢架車咧係好相近，並且咧個油壓啦同埋個避震咧係比較先進。咁到時咧可能就係因為咁咧競爭對手強過呢一架 AYK。嗱，跟埋呢個 Viper Shuttle 嚟咧，仲有一啲未砌好或者未砌上去嘅部件啦，例如個車殼啦，同埋個防滾架啦，都叫整好啦，但係未曾噴油啦。個人未曾整好啦，天線啦。嗱，當時40年之後嘅橡筋同埋索帶。咁呢啲部分都未整好嘅嚇，齒輪部分幾細個，油壓油未曾加上去咯，有一紮螺絲同埋六角匙啊。咁呢對應該係原裝嘅狗骨嚟嘅，因為而家跟嗰4條咧已經有彈弓嘅狗骨，有伸縮嘅狗骨，呢兩個係冇伸縮嘅，唔知邊一個係 option 啦。跟住呢個膠蓋唔知我嚟冚乜嘢嘅咧？咁我諗係路人甲嘅上一手擁有者咧，仲將所有砌咗嘅一啲物品嘅嘜頭紙咧就儲起嘅。咁啊就好似我哋即係譬如我哋啲真車有啲咩改動，都將個資料儲起一樣啦嚇。咁觀眾你有類似嘅呢啲古董模型咧，你又未賣出去，又打算珍藏咧，都可以參考呢啲辦法去好好管理下佢啊，或者打理下佢。咁啊會值錢好多啦。咁千祈唔好咧，就咁冚翻埋就算啦。好似而家呢個咁咧，用啲膠袋去保護下，因為你下一次打開都唔知係幾時之後㗎啦。你自己諗下係咪？嗱，感謝晒路人甲啦，感謝晒13樓細斗門嘅阿偉啦嚇，有呢啲咁好嘅模型去俾我親手打開睇下裡面究竟係發生咩事嘅。85年咧，我買唔起呢啲車嘅，應該係好貴嘅嘢嚟。如果你知道價錢嘅，請你講俾我哋聽下。我亦都多謝咧身邊嘅所有觀眾啦嚇，佢哋留言咧係其實可以俾到好多資料俾我哋。咁我只係講咗部分我見到摸到嘅嘢啫嚇，有啲資料我未必擁有嘅，例如呢啲車當時邊個買過、邊個玩過、幾多錢啊？我希望大家咧有啲進貢貢獻下我哋嘅資料啊！請你 like、請你 share、請你免費訂閱啦，同埋跟住個 playlist 睇翻晒所有呢啲
絕版古董模型，仲有好多繼續有嚟啊！再見各位。